又話睇唔到有靚女咁樣熟先睇到㗎，叔，要撈熟先睇到個。咁乜嘢㗎？咁啊唔撈熟嘅咁樣啊，咁小氣㗎？唔係小氣，咁人哋唔夠膽怕醜㗎嘛。有咩話小氣嘅咧？睇睇又唔會蝕本係咪？又唔使次次唔使剩，怕咩醜㗎？乜嘢？你想講乜嘢？嗱，去妹妹嗰度，去同個妹妹玩。增城包租公嚟㗎呢個叔，幾棟樓收租㗎，去到邊度都見到佢㗎。我成日直播，佢睇到我啊嘛，日日都直播，佢咪覺得乜嘢咯？覺得好奇咁樣，佢咪行近嚟睇睇望望咯。佢以為我，我係增城包租婆就好啦，我就唔使出去風吹日曬啦，朱生。成力貴言啦，努力爭取啊！係啊，努力爭取啊！第日我有呢個米米啊，我係包租婆啊，你就唔使來我屋企食飯，我就同你去增城賓館食飯，咁樣得未啊？就唔使話去我屋企食飯啦，係咪？失禮啊，係咪？記得幫我點點讚讚啊！你哋我失禮啊，真係線下擺個攤，有時候啊，救我呢個二胎個零食都已經偷笑咯，揾得好少㗎咋擺攤，你唔好以為揾到好多啊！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，有時候啊，我一份工資都冇。真係我一份工資都冇，你係信唔信啊？就好似今日咁樣，佢話有暴雨㗎嘛，哈哈咁樣又縮沙啦，又踎喺屋企，係咪？又踎喺屋企咯，又錯失咗，又冇咗幾嚿水咯，好幾年都冇去增城係咪啊？你新堂佬。你都睇唔上增城，你都往大廣州方面行嘅，你又點來增城呢？你話係咪先？新塘佬都有米咯，隻隻都係咪啊，公子哥？你睇我都到處逛過，我都度去過。我擺攤呢，我就唔理佢。大個地方細個地方我都去過。新塘確實好多包租公包租婆㗎，真係好多㗎。最少比我哋上邊比我哋上邊呢頭嗰啲發展得好啊，公子哥。我哋上邊都冇你哋新塘發展得好㗎。仲話好幾年都未去過增城係咪啊？好多蚊啊！入到嚟好多蚊㗎，呢啲公園啊，晚黑先噴蚊㗎。你大把時間，你話冇時間，係啊，你大把時間，就睇你去唔去咁解嘅啫。即係好似我咁樣，我都大把時間啦。七日就帶住個秤砣咁解㗎。如果我唔係即係平時間咁樣，我而家係開緊工嘅，8點零鐘收工就得咯。而家我5點零鐘起身，呢度又搞下衞生，嗰度又摸下，嗰度又整下，8點幾先出門咋？真係㗎，8點零鐘先出門啊！幫我點點讚讚喎，各位老細，得閒嘅幫我點點讚讚，咁樣啊，點樣讚讚得閒嘅插到嘅就入嚟傾傾偈，吹吹水，知唔知？你都想帶一個，等你帶嗰陣時咧，你有個發頭運咯。你帶我呢個，俾我呢個你去實習先，你冇話帶我呢個。但係你知唔知我嗰日出去擺攤㗎？
我係俾咗我大伯帶啊，俾咗我大伯帶咗一個早上啊，哇！又係好多電話打過嚟喎，男人帶仲唔靠譜，佢講嗰陣時講得好好嘅喎，哎呀得啦，你放心去擺攤啦，得㗎啦咁樣。我早上嗰日喺增城擺嘅，7點零鐘7點鐘就過去，去到7點半咁樣。